有陣時救贖嘅嘢唔係你救就贖到啊，即係你肯去贖都唔一定贖到啊。殺咗佢哋嘅子女喎，個受害人嘅父母點解仲可以行出嚟作求情宣言咧？咁樣我唔原諒佢哋，可能我仲有孭一世。咁我當時諗佢點解可以做得到咁樣咧？喺好多年前，寶馬山有一對外籍嘅後生男女，俾幾個香港 local 嘅後生就強姦咗，跟住殺死咗。咁拉到晒嘅，但係到上 court 嘅時候咧，即係持續幾長嘅時間啦。咁佢嗰對外籍嘅父母咧，就喺 court 嗰度咧求情啦，同佢哋話原諒咗佢哋啦，殺咗佢哋嘅子女喎。咁我當時諗佢點解可以做得到咁樣咧？咁正就可能因為你剛才所講嘅一啲心態咯。咁你冇辦法明白佢個受害人個父母點解仲可以行出嚟作求情嘅宣言咧？咁樣，咁我諗都可能佢哋都係想放過自己，亦都放過佢哋咯。事實都係擺咗喺眼前啦。咁樣，我唔原諒佢哋，可能我仲有孭一世，我一世都抱住個仇恨去過埋佢個下半生。嗰陣時我寄緊宿㗎嘛，即係我屋企對面個鄰居啊，我都係 young 啦嗰陣，佢嗰啲鄰居有兩個都同我差不多年紀咁樣，即係當時我諗都係17、18歲咁樣。突然間我聽到對面屋啊，夜晚11點零咧，有人大聲叫啊，跟住炳不能衝開門走咗啊，咁我又懶醒咁樣就自己去睇下咩事，想幫下人啦。咁啊黑晒間屋，道門就踢開咗喎。咁我就即係好戰兢兢咁樣入去睇下咩事啦。間屋冇開燈嘅，咁啊去經過咗走廊，轉入去個廳，嗰個房門口，佢個嫲嫲啊，我朋友嗰啲鄰居嫲嫲啊，個嫲嫲着住一套壽衣，紅當當喺個房門口吊頸。結果我個反應係同我聽到嘅佢個孫嗰啲係一樣，咁樣走咗啊！我自己。咁但係我幸好啦，即係嗰件事就我係反轉咗嚟睇嘅，即係我見到背面嘅啫。我睇唔到佢正面喎，好彩係咪啊？咁跟住我又要再翻去寄宿嘅時候，夜晚就對住嗰啲樹咧，哇！即係其實relate 唔到嘅。不過你嗰個震驚嗰個程度咧，就唔係話響3、2日可以即係放翻低佢啦。咁啊，大概1個星期到啦，都驚咗。我冇發好彩，但係我好驚咯。其實喺劇本嘅構思嗰陣，我個劇本即係唔係話單純係一個劇本咁樣咯。其實我裏邊更嚴格嚟講係一個筆記咁樣嘅，即係因為如果我唔細心記錄我想要嘅嘢咧，我個團隊係好難去捉摸你一啲咁天馬行空嘅形容啊。譬如話你頭先所講過嘅，你自己發夢嗰陣時，你有冇同人講？我未必有同人講，但係其實我自己都會做一個記錄咁嘅，好似我要記住呢種感覺。我成日都會問自己啊，究竟你仲發過啲咩夢啊？你啲感受其實係點㗎？你諗清楚好喎。其實我而家到咗而家嘅我咧，我好清楚自己係發緊夢嘅。即係我覺得人都係不能夠冇夢。發夢嘅時候嗰個世界，你又好似知你可以睇到嘢，即係你唔需要再顧及你現實生活裏邊嘅種種嘅現實嘅壓力。咁好似喺夢裏邊你 free 啲喎，咁樣好似有一個後花園俾你走動下咁樣喎，即係你有權係咁樣嘅對待個夢㗎嘛。